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漢堡包媽咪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7日6夜嘅沖繩親子自駕遊啦。今次係兩個家庭加埋公公一齊嘅7人遊，所以非常之熱鬧同埋開心。我哋選擇嘅係比較早嘅機，去到沖繩都只不過係11點零鐘，仲有啲時間玩。一落機之後呢，我哋就搭的士去攞自駕遊嘅車啦。7人車一開始有行李嘅時候有少少逼嘅，不過放低行李之後呢，就啱啱好。攞完車之後就直接去鄰近嘅小鹿站食通堂拉麵啦，終於可以食到啦。我哋嘅行程呢，就先係北上去咗恩納嗰邊先，跟住再由恩納嗰邊呢一路玩翻落嚟打巴士。所以呢，首先我哋今日就係北上先啦。北上經過琉球村就行咗琉球村先。咁琉球村呢，就係一個充滿住琉球文化嘅地方啦，入邊有好多古色古香嘅屋啊，好多當地嘅文化俾啲小朋友見到，咁佢哋都喺入邊咧跑得好開心嘅。沿路北上啦，差唔多日落嘅時間，我哋就嚟到萬座毛道睇日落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好正，個景真係冇得頂，加埋個日落，其實360度個景都係好靚噶。啲小朋友一路喺度跑，一路跑咧都好開心。跑到唔捨得走啦，咁而大人呢都好 enjoy 呢度嘅風景同埋打卡，真係好舒服。如果有多啲時間嘅話呢，坐喺呢度嘅餐廳飲杯嘢，望住個景 chill 下，都真係好唔錯噶。最後去到恩納 check in settle 咗之後，即刻去附近食翻個沖繩料理，正啊！跟住落嚟咧，想特別介紹下呢間民宿啦。咁建議大家如果係超過一個家庭去旅行嘅話咧，都要住一間咁樣嘅民宿啦。咁下面嗰層咧就有3間睡房啦，仲有浴室、廁所啦。咁而上面嗰層咧就一個超級大嘅大廳啦、飯台啦，有個廚房仔啦。咁仲有再多個浴室同埋廁所嘅。咁小朋友2位小朋友咧就喺呢度跑得好開心啦，好大嘅空間俾佢哋一齊，同埋咁樣嘅旅行咧就更加有 family 嘅感覺啦。第二日，我哋一開始就嚟到呢個美麗海水族館朝聖啦。呢度最出名嘅呢，就係而家呢個畫面啦，就係大玻璃下見到呢條鯨鯊呢喺度游緊水，同埋會睇到啲人嘅剪影咁樣。咁呢個畫面呢，真係好治愈嘅。咁除咗鯨鯊之外，當然呢度都仲有好多其他嘅海洋動物去俾大家去睇啦。咁其中海龜館見到好多嘅大海龜，都係一個唔錯幾吸引嘅畫面嚟嘅。仲有一啲嘅戶外嘅表演啦、海豚表演啊，都值得過嚟一睇㗎。咁總括嚟講呢，係一個好舒適嘅水族館啦，亦值得同啲小朋友一齊嚟玩。好多隻龜龜一齊游係咪啊？去完美麗海水族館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咗古宇里島食海膽飯啦。今次好彩啊，佢又開門啦。記住要好早嚟，因為可能4點鐘之後呢，佢已經係閂咗門噶啦，因為賣晒就會閂嘅。哇！呢度真係好正啊，成板海膽咁樣啊！大家見到個畫面，其實都真係已經好吸引啦。再望住個海。好舒適嘅，好舒適嘅環境啦，去食嘢，食呢個海膽啦。咁嗰日仲落住一啲嘅微雨啦，咁所以成個氛圍都係好舒適嘅。其實古宇里島我哋除咗食咗海膽飯之外呢，仲有去到深營石㗎。呢個係要行一段比較崎嶇嘅路仔先會去到嘅深營石，但係因為嗰時落緊雨，我哋咩相都冇影，睇完就走咗啦。咁跟住晚餐呢，我哋就去返食琉球嘅沖繩料理啦。咁然後其中一個好值得去行嘅行程呢，就係超市啦。我哋差唔多每晚都會去超市度補下貨㗎。
咁你睇下漢堡包，佢行超市推住架車仔，行得幾開心。到第3日啦，一早我哋就去咗名護動物園。入咗嚟嗰下呢，真係有俾佢震撼到啊！哇，成眼淚全部都係呢啲雀，同埋佢哋真係好近好近。然後我哋又有嗰啲飼料啦，又可以餵佢哋。佢哋真係行到好埋好多咁樣去食喎。所以唔好話小朋友，就算爸爸媽媽呢，都覺得好過癮啊！同埋唔止係頭先嗰個 area 啦，其實沿路一路行呢，路上面呢都有一啲唔同嘅鳥類咧去出現咧，俾我哋去餵啦，或者好特別咯，因為就喺路邊佢哋會行出嚟，即係好似野生嘅咁樣。咁對於小朋友嚟講咧，就更加之得意啦，同埋好自然地出現。咁呢個係真係好近距離嘅接觸嚟嘅，同啲動物。咁佢都有一啲親小動物嘅 area 啦。咁小朋友咧係可以入去餵小動物啦，摸小動物嘅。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其他咧仲有一啲飛鳥嘅表演啦，仲有一啲見到唔同嘅動物啦，餵到唔同嘅動物啦，甚至仲有呢個金魚館添。所以其實個動物園咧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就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係幾親密嘅接觸嚟嘅，同小動物。去完名護動物園咧，就嚟到附近嘅菠蘿園啦。咁呢個都係小朋友中意去嘅地方嚟嘅。咁其中最開心佢哋會做嘅事咧，就係坐呢架菠蘿車，同埋之後可以揸菠蘿車啦。係喎，BB呢啲全部菠蘿嚟嘅喎，而家痕啊！哇！呢架車咧係可以俾好細個小朋友咧自己揸嘅，但係其實佢係自動導航嚟嘅。咁佢會圍住菠蘿園咧行一個圈，咁小朋友咧可以咧去感受到揸車嘅樂趣啦，或者係扮到揸車嘅樂趣啦。咁對於佢哋嚟講咧，都係好開心嘅，同埋一路揸一路又有風景睇咁樣。之後可以喺個園度行下啦，同埋去餐廳食嘢，同埋飲菠蘿冰咁樣。同埋菠蘿園入邊咧都有個小小嘅侏羅紀嘅世界嘅，咁有啲恐龍仔可以睇下嘅。去完菠蘿園其實已經有少少晏噶啦，但係因為太近啦，所以我哋都係去埋附近嘅 Dino Park 嘅。咁呢個就真係一個森林入邊嘅恐龍公園啦。佢嘅特色咧就好似喺個森林入邊咧尋幽探秘咁樣啦。咁突然之間會發現一啲恐龍咧喺左近嘅。呢度咧就 show 緊有一條受傷嘅龍啦，就攤咗喺路邊。咁小朋友都好好奇走去睇嘅。咁雖然唔係好大，我哋就比較快地行完咗啦，因為時間有限。咁但係都 OK 嘅，因為接觸大自然對小朋友嚟講都非常之好嘅。第二日我哋就嚟到 Bios 之丘啦，呢個都係一個適合小朋友嚟嘅地方嚟嘅。咁喺一個山丘上面啦，有唔同嘅嘢去俾佢哋探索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俾佢哋坐船啦，咁有講解翻船上面啦、河上面嘅生態嘅。成個山丘有唔同嘅景點啦，呢度有一個大千秋係打卡熱點嚟嘅，咁俾小朋友喺度坐咧都非常之開心嘅。呢度仲有牛拉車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好大嘅草原啦，上面有啲羊啦，咁可以任由小朋友去拖下佢哋餵下佢哋咁樣嘅。咁呢個草原上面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啦，可以去玩，可以去睇嘅。如果時間足夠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咧又可以啱小朋友可以逗留大半日去 hea 嘅。去完 Bios 之丘，我哋就嚟到泡瀨漁港啦。呢度係一個非常之道地嘅漁港，咁除咗有新鮮嘅海鮮賣之外呢，
仲有得食㗎。你睇下呢度個價錢抵食之餘，啲嘢仲好新鮮添啊！我哋食咗原條嘅魚，仲有魚湯，仲有吞拿魚生啊等等嗰啲，全部都好好味、好新鮮㗎。同埋呢度嘅環境都好好啊！去完泡賴魚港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東濱恐龍公園啦。咁呢個公園呢，有一條好好玩嘅水滑梯，真係要大推啊！佢好長、好斜、好刺激，小朋友一齊玩得好開心，係咁重複又重複咁樣玩咗好多次啊！同埋呢度有一隻好大嘅恐龍設施啦，咁小朋友都會好中意嘅。同埋仲有其他啲千秋啊，其他嘅設施，同埋呢度嘅草地咧係好大好舒服嘅，所以佢哋真係喺呢個公園度放電咧，都可以放電好耐，都唔捨得走。呢日係第4日啦，其實我哋就由中部恩納嗰邊咧一路咁樣向下行，咁翻到去那霸市嗰度咧就換咗一間旅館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一個複式嘅單位啦，喺國際通嗰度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有3層嘅，每層都有一間房啦，房入邊都有2張床啦，同埋各自嘅梳化。咁啊，小朋友咧都可以喺3層之間咧去遊玩，都非常之開心嘅。喺國際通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 settle 咗之後咧，就出去食燒肉，同埋行咗一陣國際通啦，仲埋食埋當地出名嘅海鹽雪糕。第5日，我哋嚟到必去嘅兒童王國動物園。咁小朋友去到動物園咧，一定係好開心噶啦。咁啊，周圍去睇唔同嘅動物啦。不過呢一日咧就有啲曬嘅，所以佢哋咧跑下中途都瞓着咗。不過唔緊要嘅，短差一陣又繼續玩。咁呢度除咗動物之外咧，都多元化嘅，有啲火車啊，同埋有啲直升飛機俾你打下卡咁。玩咗大半日嘅兒童王國動物園之後咧，我哋就食埋嘢嚟到美國村啦。咁啊，美國村係一個非常之多嘅商店啦，亦都有一啲唔同嘅建築啦。咁佢喺海邊嘅。咁其實真係好舒服，好靚，同埋我哋去到黃昏嘅時候咧，哇！睇呢個日落都好舒適嘅。咁同埋沿住海邊啦，啲商鋪咁樣行咧，亦都係好多唔同嘅嘢可以行嘅。咁美國村咧，去到夜晚咧都非常之繁華嘅。咁啊啲商鋪啊、餐廳啊都好熱鬧啦，咁可以繼續行嘅。咁我哋咧就嚟到一間餐廳嗰度鋸扒啦，因為美國村比較出名嘅咧就係食牛扒啦。嚟到第6日行程嘅尾聲啦，咁我哋咧就嚟到 DMM 水族館，呢個係那霸市再向下走啦，咁就係一個比較細嘅商場入邊嘅一個水族館嚟嘅，但係估唔到佢都幾有驚喜喎，入邊其實係幾多嘢睇㗎。估唔到 DMM 水族館入邊呢，居然可以餵企鵝啊！呢個環節咧真係充滿住驚喜啊！啲小朋友返到屋企之後咧，其實睇返呢段片咧，佢哋都 keep 住咧覺得好開心同埋好好玩嘅。咁除咗餵企鵝之外咧，仲有其他一啲比較親親小動物嘅接觸啦。咁就係包括有摸魚啦，仲有餵鯊魚添喎。不過當然餵鯊魚咧，我哋就去到一個好大嘅缸嘅上面啦，掉啲魚肉入去餵嘅，所以就係好安全嘅。同埋有你見到畫面上面呢個缸咧，其實咧都係大同埋靚嘅。咁係以一個咁細嘅水族館嚟講咧，真係唔 expect 佢原來有咁多嘢睇，所以咧都幾值得去嘅。好啦，就夾實啲下。最後呢個行程終於係屬於爸爸媽媽㗎啦，就係去 Outlet 啦。咁呢個 Outlet 咧都好大嘅，好多嘢買又多嘢食喎。咁我哋係滿載而歸咁樣走㗎。
最後一日嘅行程啦，咁我哋嘅飛機係下晝嘅，咁所以咧朝頭早都仲可以落去呢個木子公設市場嗰度食翻個早餐。哇！呢個早餐真係好正啊！你睇下啲魚生幾正。食完嘢咧就去埋國際通行下買手信啦。咁藥妝店啊，仲有卡樂 B 啊，唔同嘅手信好多都任君選擇。買完手信我哋就去機場出發離開嘞。好，咁就完結咗我哋7日嘅沖繩之旅啦。總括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適合小朋友嘅地方啦。你見我哋嘅行程，真係全部都好適合小朋友嘅。咁同埋推介大家自駕遊啦，會 free 啲，開心啲，啲時間會用得好啲嘅。咁第3個 tips 咧就係預鬆少少個行程啦。咁我哋都有啲 pack 嘅，第一次同小朋友去旅行啦。咁預咗大人嘅節奏，咁啊令到有啲行程係有啲趕嘅。咁建議大家就預鬆啲啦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各位。